不如翻到第二節嘅專家話，嗱 Fiona 啱啱嗰個派錢咧都係即係針對呢個小商業啦、餐廳啦，但係我知道咧對我哋普通嘅 PG&E 用戶咧。都有派錢喎，喺4月份。係啊，咁其實咧4月份都係一個好日子嚟嘅嚇。好日子。咁樣咧就我哋咧每年啦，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咁其實咧4月、10月係啦，呢個大家都會記得啦。咁4月份咧嗰個俾翻你個 credit 咧係更加多添。咁啊，其實係每一年啦，我哋4月同埋10月啦都會俾大家一個叫做加州氣候嘅扣減金嚇，即係叫 credit 啦，我哋叫做嚇 California Climate Credit。咁基本上咧就係嗰個今年啦嚟講啦，咁嗰個即係價錢都幾可觀嘅。咁如果你係啦，如果你淨係電力嘅用戶啦，咁大概咧4月份你會見到58個幾嘅一個 credit 啦，去翻你嘅電力即係 PG&E 帳單嘅。咁但係如果你亦都有煤氣嘅帳單嘅話咧，你大概咧4月啦有67個幾啦。就會係擺翻落去你嗰個 PG&E 帳單嘅，咁即係一共嚟講咧就有差唔多125蚊，超過125蚊嘅補助金，咁就會睇到咧，你會喺4月份，你會見到喺你嗰個 PG&E 帳單上面顯示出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個減免金，希望都即係我哋知道而家係所有嘢都好貴，係啦，咁希望呢個100幾蚊嘅減免金咧，即係4月份嚟講咧都可以幫大家減輕嗰個電費嘅負擔嘅。嗱，咁我知道即係每年嘅4月同埋10月啦，有冇話點解 specific 要揀呢2個月咧？嗱，咁其實首先講一下個背景先啦，好嘛？咁其實點解會有呢一啲錢咧？咁其實咧係我哋同即係公共事業委員會啦，同埋加州啦，其實有個叫 Cap and Trade Program 去合作嘅。嚇，咁乜嘢係 Cap and Trade 咧？就係其實加州嚟講咧，佢係對環保呢方面即係一個特別注重嘅，係啦。咁所以咧已經成立咗10年啦呢個計劃。咁當時咧就有一個叫做溫室氣候排放嘅一個嘅機構啦嚇。咁譬如咧佢就係負責咧去針對一啲嘅大企業嚇。咁如果嗰啲企業佢喺運作上面有釋放呢個溫室氣體嘅話咧，佢哋就要繳納一啲嘅附加費嘅。咁其實嗰個意思就同我哋要倒垃圾，咁我哋俾垃圾費嘅原因係一樣啦嚇。因為喺即係加州嚟講咧，溫室氣體其實係一個廢物嚟嘅嚇，對環境係有即係影響嘅嚇。咁所以咧佢就係會針對呢啲大企業咧去徵收一啲嘅所謂嘅即係碳排放係啦嘅錢嘅。咁所以咧佢哋即係收集咗啲錢之後咧，咁佢就經過呢個公共事業委員會啦，就由我哋嘅加州幾間嘅公共事業公司啦，即係電力公司啦，就去發放翻俾用戶。咁所以咧每年嘅4月同10月咧都會見到有呢一個金額嘅。咁但係有啲唔同咧，就係4月咧就會係包電費同埋煤氣費。去到10月咧就係淨係得電費嘅啫嚇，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咁當然啦，4月份嗰個因為有2樣啊嘛，係咪有電費同埋有煤氣費，咁所以就會多啲嘅，係啦。咁10月咧就會少啲。咁但係即係總括嚟講，大家都即係其實講翻呢個計劃都已經10年啦，係咪？咁其實佢哋嘅統計咧，其實每一戶咧，咁過去10年咧都已經攞到超過1000蚊㗎啦嚇。咁所以希望咧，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幫到大家啦，幫到大家又保護到個環境嘅一個計劃嚟嘅。係啦，特別喺呢個物價騰飛嘅呢一個情況下，即係大家可以多翻啲買餸錢咁樣。咁所以大家咧就記得check 一 check 呢一排 check 自己 PG&E 嘅單，睇下呢一筆錢有冇到啦。嗱咁 Fiona 咁咧講到呢個派錢啦，咁你亦都令我諗起個問題咧，就係關於呢個 scam。因為我而家覺得呢個 scam 係真係非常之猖狂，即係我自己開始都係收到一個 scam， 係我一開始都冇懷疑，佢係嗰個電話嚟嘅，佢係個 calling ID 咧係直接係某健康機構。哇！呢個係非常之 surprise， 因為我查翻個電話號碼咧喺 Google 嗰度咧係真係呢個機構嘅。咁樣所以我都諗哇，呢個 scam 佢既然可以模仿得呢一間機構嘅話，咁即係 PG&E 都肯定不在話下。咁嗱，首先講翻啦，頭先譬如講嗰個即係個 credit 啦，咁係唔需要申請嘅。OK， 全部都會喺4月份嚇，大部分人都係4月份嘅。咁除非你嗰個 billing cycle 可能你係4月頭第1日2日，咁可能會去到5月頭第1、2日你先睇得到啦。咁總之頭先講話120幾蚊嘅 credit 金額咧，係全部自動放喺你 PG&E 戶口，唔需要申請嚇。大家要記住呢樣嘢。咁所以其實你都問得好好啊嚇，關於呢個騙案，咁其實我哋睇到咧係越嚟越犀利嘅嚇，即係嗰啲騙徒咧越嚟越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呃錢嘅嚇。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去提高警覺啦。咁尤其是即係我哋會見到係好 seasonal 嘅，即係其實不嬲都有噶啦。咁但係譬如你會見到年尾過時過節啦，又或者係年頭我哋又有農曆新年啦，咁加上有報稅季節啦，咁呢啲時間咧就係非常之猖獗嘅。咁所以大家要記住啦。咁譬如睇翻我哋舊年啦嚇，舊年我哋差唔多咧都
受到影響啦嚇，受到影響嘅即係金額咧，差唔多有65萬嘅， 65萬，冇錯，俾人呃咗65萬嘅啲用戶。淨係呢個加州用 PG&E 嘅用戶就有淨係我哋 PG&E 北加州同埋中加州嘅服務範圍，咁係基本上係有差唔多有26,000宗騙案，咁所涉及嘅金額係總數加埋係65萬嘅超過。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喎，呢個係冰山一角嚟嘅啫，因為有好多人唔係報，係啦，冇報到嚟俾我哋知道嚇，冇報警或者點樣嘅。咁所以咧，頭先你又提到啦，係咪嗰啲騙徒係好聰明？係啦，佢哋其實用嗰個 call ID 已經都唔係一個新嘅技術嚟㗎啦。咁譬如佢會整到個名好似寫住 PGE Pacific Gas，咁你個感覺咧就好似好似真係公司打係真係嘅公司打電話嚟喎。咁所以大家有一樣嘢係一定要記住嘅，就係咧。呢啲咁嘅騙徒啦，即係不外乎幾個技巧嘅啫，就同你講你冇交電費要 cut 你電，又或者係我有個新嘅計劃可以送錢俾你嘅嚇，去引誘你嘅 ，OK？咁所以其實大家無論係對方係乜嘢話係乜嘢單位都好啦，最主要就係你要保持鎮定啦。你覺得即係呢個天下上冇免費午餐嘅 ，OK？咁你最好咧就係主動打翻去 PG&E 或者相關嘅機構。去問一問究竟係咪真係有呢個計劃，同埋睇下自己嘅戶口係咪真係有預期繳款嚇。因為喺我哋嘅立場嚟講咧，我哋通常都係用好多書面通知去通知你嘅，即係寄信嘅呢種方式。冇錯，我哋唔會打電話嚟同你講你1-2個鐘頭要斷電啦，你而家即刻交錢，我哋唔會嘅一定嚇。如果你聽到咁嘅電話號碼咧，即係一啲咁嘅來電咧，就肯定係一個好大嘅警號嚟嘅。同埋佢好中意咧去針對一啲唔識講英文嘅朋友啦，係啊，同埋啲小商家嚇，因為譬如你做餐館嘅。話唔得喎！而家整一晚市，你同我停電咁點搞咧？咁所以佢就係去捉呢啲咁嘅心態，就去威逼嚇，咁令到咧對方咧就覺得好有壓迫感，一定要快啲去處理咗佢啦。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明白。即係我上次收到嗰個咧，佢係直接問你你有冇即係話我提交咗一個健康計劃，咁樣咧就係冇 approve 嘅。咁我話根本都冇申請到。然後咧佢就會同我講就話你嘅資料可能泄露咗喎，咁樣不如我轉你去邊度，然後咧就即係你再提供翻你資料。咁 exactly 咧，我用咗你嘅方法就係我而家唔得閒啦，我遲啲 call 翻你哋個機構啦，咁樣咁我就吸咗先。但係即係呢一件事，即係我嗰一秒我真係都冇意識到，所以亦都知道而家騙徒呢個方法同埋呢個技巧亦都越嚟越聰明，所以希望大家電視機前嘅觀眾咧亦都留意啦。好啦，咁Fiona，我哋休息一陣，我哋下一 part 咧仲有一個最後嘅問題，佢關於呢個即係而家4、5月喺呢個挖掘月，咁陣間就請教你啊。好，